各位主內兄弟姊妹，喺呢個新春佳節到嚟之際啦，我喺呢度祝福大家新年健康、身體平安。咁今年係馬年啦，咁就祝福大家係生活上啦就馬到功成，咁係精神方面啦就龍馬精神，咁係事業方面啦就一馬當先。同時啦，喺呢度大家都知啦，今年係聖方濟個年啦，咁求中話啦，聖方濟嘅係一個內心好平靜嘅人，所以像我哋係呢個新年，亦都係聖方濟個年，讓我哋因住呢位聖人堅強嘅信德、熱切嘅望德，鼓勵我哋每位兄弟姊妹喺新年係聖方濟嘅年，能夠活出福音精神，為我哋自己、為我哋周圍嘅人、為我哋家庭、為我哋社區帶來恆久嘅平安喜樂。祝福大家。